即係香港嘅山啦，除咗呢個有好靚嘅風景之外咧，其實仲有好多背後嘅歷史故事啊、有趣嘅資訊咁樣。咁但係其實咧，大家行山嘅時候咧，往往咧都會忽略咗佢哋。而就因為咁樣，我哋想開發呢個 Apps 啦，將呢啲有趣嘅資訊都帶到埋俾大家，令大家咧唔單單只係純粹行山睇風景，而係有更加深一層嘅得着。咁 Green East 呢個 Apps 咧，最特別嘅地方咧，就可以喺冇落外嘅環境咧，你都可以 access 到山上面嘅特別嘅資訊啦。咁只要喺山上面揾到個 device，打開隻 Apps 咧，咁就可以睇到翻嗰個 location 以前嘅故事啦，同埋可能附近嘅生態內容咁樣。除此之外咧，咁我哋仲有一個成就嘅系統，咁令到呢個行山嘅過程咧更添樂趣。咁可以咧一路行山一路儲唔同嘅成就。其實我哋團隊就得我一個人啦，咁其實咧開發嘅時候都會可能遇到好多唔同嘅問題。咁樣城市創科大挑戰嘅團隊咧，喺呢個時候都幫咗我哋好多手，就能夠令到我哋嘅開發流程更加順暢咁樣。呢個 Apps 咧就令到旅程嘅時候咧就互動有趣啦，可以令到行山嘅人咧就會學習得到更加多唔同嘅知識啦。佢有歷史啊、拍攝影相嘅技巧咁樣啦，咁就令到個旅程更加生動有趣咯。咁我就由細到大咧都喺城門水塘度行山啦，但係我一直都冇深究過背後嘅故仔啦。咁有呢次呢個 Apps 嚟講咧，咁我就覺得終於有機會可以俾我睇得到翻呢啲歷史，我都覺得幾有趣。咁測試期間啦，咁我哋都收到好多正面嘅 feedback 啦，咁大家都好踴躍咁去試用個 Apps 啦。咁喺未來咧，我哋都希望可以將我哋 Apps 咧可以推廣到去更加多嘅行山徑啦，咁咧可以俾大家更好咁 explore 呢個香港嘅郊野。